哇！落完雨之後，個空氣特別清新，因為佢係靠山邊，所以吹嚟嘅山風係特別清涼嘅。咁琴日睇咗嘅係15棟嘅85方嘅一個戶型，咁今日嘅話呢，就嚟睇下108方嘅戶型。總共成棟樓係4個戶型，2套係85方嘅，2套係108方嘅。跟住我哋而家上去睇下。依家坐電梯係上到33樓嘅，咁你睇下呢個位置就係2部電梯，總共係4個戶型。呢後邊嘅話係85方，前面嘅話係108方，牆面上面都係貼咗磚嘅。咁呢個位置係一個消防門，從呢度入嚟嘅話咧，呢個空間嘅話係屬於呢個108方嘅獨用嚟嘅。其他人係唔會走入嚟呢度用，等於係從呢度一直入到嚟呢度，全部都係屬於你自己嘅一個私用空間。有啲人嘅話可以將鞋櫃放喺呢個位置都係可以嘅。哇，好大風啊！一入到嚟呢個位置嘅話咧，成排都可以整翻個鞋櫃或者做翻個收納櫃都係可以嘅。咁呢一邊嘅話咧，呢間細間嘅房仔嘅話咧係贈送嘅，108方，佢係3+1房。呢間房嘅話，呢度可以整翻個落地窗，都係唔錯嘅。咁如果想個廳更大嘅話，呢埲牆係直接可以揼咗佢，個廳嘅話更大。咁呢一邊係朝南嘅，你睇下今日個風係特別大，特別舒服，都唔使開冷氣。睇下出邊無極嘅一個無遮擋嘅景觀，前面咧係唔會再起任何嘅建築物擋住你噶啦，因為下邊係農用地嚟嘅。咁有啲人嘅話咧，會將呢個落地窗直接推出去，呢個唔要啦。餐廳位係連住廚房嘅，廚房都有咁大。從餐廳呢邊出嚟，仲有一個陽台，呢個可以用作為一個生活嘅一個陽台。生活陽台望出嚟呢邊咧，係望到一個小區一個景，同埋一個背後嘅一個山景。呢套房係等於係背靠山嘅。咁我哋再睇下佢啲房間。呢間房咧就係屬於一個客房。呢上邊呢個位置係可以揼咗佢嘅，咁樣個空間感嘅話更好。呢個位置就可以整翻個墊喺上面坐。呢個就係一個公廁啦，公廁都係有咁大嘅。再嚟睇翻呢個隔離呢間房仔。呢間房仔咧就稍微細咗啲，但係呢埲牆一定係要揼咗佢嘅。呢邊係贈送嘅，呢邊揼咗佢嘅話，都可以有咁大，放1.5米嘅1.8米嘅床都係冇問題嘅。呢邊個景都係睇山景嘅。跟住睇下我哋嘅主人房。主人房一入嚟呢個位置咧，都可以整翻一排櫃喺度。主人房個廁所喺呢邊，個廁所都有咁大。咁主人房嘅呢邊嘅一個景嘅話咧，都係睇住嗰個無遮擋嘅一個景觀。有啲客戶咧買翻嚟嘅話咧，會將呢間房同呢間房直接打通，佢做一個超級大嘅主人房都係可以嘅，就睇翻你哋自己嘅一個需求而定啦。嗱，你而家睇到呢啲健身器材嘅話咧，係每一棟樓下都有不同嘅健身器材啦。譬如好似你落雨咁樣，喺屋企又比較悶嘅話咧，可以落嚟樓下嗰度做下運動。過嚟睇翻108方嘅一個交樓標準。啱啱睇嘅全部都係無批嘅，只不過俾你睇嘅一個實地嘅一個景觀。咁呢個位置咧入嚟嘅話就係贈送嘅一個房仔。呢間房嘅話可以攞嚟做書房，亦可以由翻你自己中意睇下攞嚟做乜嘢啦。
咁呢一邊嘅話咧，做晒鞋櫃同埋做咗啲收納櫃喺呢個位置噶啦。咁出翻嚟呢度嘅話咧，就係一個廚房同埋餐廳連接喺一齊噶啦。廚房嘅話咧，放咗冰箱，你咁樣睇都係有咁大。抽油煙機、爐嗰個煤氣爐同埋嗰個消毒碗櫃三件套係帶埋喺膠標嗰度噶啦。咁出到嚟呢個生活陽台嗰個位置嘅話咧，呢邊仲可以整翻個水龍頭喺呢度，下邊上邊都可以做個收納櫃，放你自己嗰啲洗衣粉啊、洗衣液。咁嗰個洗衣機就放喺呢一邊噶啦，衫都可以直接晾喺呢度。出翻嚟呢個餐廳位，7-8個人坐喺呢度食飯係完全係冇問題嘅，空間感都係有咁大。咁呢個客廳嘅話咧，坐喺呢個睇電視。距離感都係比較闊，因為佢呢個係樣板間，呢個位置個落地窗係冇推出去嘅。如果話你覺得呢個廳比較細嘅話咧，可以將呢個落地窗直接移去出邊嗰個陽台，咁呢個廳嘅話咧，睇起身更加大。跟住嚟到呢個位置啦，呢個就係一個客房。客房嘅話，空間感都有咁大。你睇下，將佢嗰個飄窗直接做咗個墊嘅話，坐喺度睇下書啊，睇睇視頻都係唔錯嘅。咁佢呢個客廁入邊嘅話咧，洗手盆同埋廁所就有淋浴係帶喺入邊膠標入邊嘅。咁嚟到呢間房仔嘅話，呢間房仔就好似我哋啱啱睇毛坯咁樣咧，佢中間有埲牆，佢係直接剝咗佢嘅。呢間房仔都有咁大，都夠用噶啦。咁嚟睇下我哋嘅主人房，主人房嘅床呢度係擺咗個1.8米嘅床噶啦。咁佢呢邊嘅淋浴同埋衣帽間都係做埋一齊嘅，個空間感俾人嘅感覺都係唔錯嘅。咁佢全部啱啱睇嘅15棟嘅房嘅話咧，全部都係裝修好交俾你嘅。我哋而家睇嘅呢個係只不過係一個樣板間嚟嘅啫。你諗下，70萬左右就可以攞下一間3+1房，仲係雙陽台，南北對流嘅景觀，仲係一個無敵景觀。有冇心動嘅感覺？有心動嘅感覺，訂閱 Sherry 直接約我過嚟呢邊睇現場。